星之屋按揭轉介嘅行政總裁莊錦輝一齊咧，同我哋咧傾下咧息口方面嘅走勢，同埋咧就係按揭市場嘅情況。Hello，Raymond 你好。係啊 ，Grace 你好。嗱咁大家呢個禮拜咧焦點放咗喺咧聯邦儲備局議息會議啦，一如預期咧就冇喐到個息嘅。咁喺香港呢邊銀行當然都冇喐啦。不過金管局總裁阮國恆呢就話咧，香港其實個 P-rate 咧再落嘅空間其實都真係冇噶啦。呢方面又點樣睇個息口走勢呢？其實我同意嘅，因為咧香港嗰個最優惠利率咧，其實過去40年都未試過低過5厘，咁所以而家呢個5厘咧應該都係一個鐵底嚟嘅。咁所以咧就算係之後美國繼續減息啦，咁香港嗰個最優惠利率咧應該都變唔到噶啦。咁如果你話喺供樓人士嚟講咧，如果想受惠咧，咁佢得2個方法嘅啫。第一咧就個 HIBOR 要跌好多，嗱個 HIBOR 咧要跌到由而家2.6度啦，要跌到1.95以下咧，實際嘅供樓利率咧就開始係平過而家嘅3.25。咁呢個都發生嘅機會都唔係好大嘅，因為就算佢而家繼續跌到1.95咧，其實佢要 stay 喺嗰度咧就可能比較困難，因為美國嗰個利率始終都仲係3厘啊咁樣。咁啊第二樣可能咧就香港即係嘅業主可以受惠咧，就係銀行考慮減嗰個 H 按嘅封頂利率。咁啊呢個我覺得亦都困難，因為而家咧 H 按嗰個利率咧係遠高於封頂嗰個利率嘅。咁所以銀行亦都冇咩原因或者壓力咧係需要去減佢。即係譬如假設如果而家 H 按嗰個利率係低過封頂利率好多咧，咁銀行有個壓力去減佢。咁但係而家因為係相反嚟高好多，咁所以我估計咧呢一年啊或者甚至下年呢，其實新造按揭嘅供樓利率咧都應該維持喺3.25厘。咁當然咧，大家都講緊呢，即係而家大部分咧按揭咧，其實都係以 H 按為主啦。咁但係即係P 按裏面都係比較少人揀嘅。其實嚟緊個趨勢，你自己睇翻以往銀行有啲定息按揭，有啲多唔多人會揀呢？而家暫時嚟講呢個定息按揭嗰個 market share 咧就大概係4.4%。咁但係佢得一間銀行提供嘅啫。咁可能喺嗰間銀行裏面係佔咗有16至20% 嘅客戶採用咧。我自己估計。咁其實嗰個係受歡迎程度係比預期中低嘅，因為佢真係平嘅，佢2.73厘，咁而家 H 按都係做緊3.25厘，佢真係平咗一半厘，咁即係每100萬嘅貸款額咧，其實佢你用定息啊，係供平咗成300蚊，咁但係都係變到係少人揀，可能因為佢一出嗰陣時冇現金回贈啦，我覺得，同埋冇嗰個高息戶口，即係個 mortgage link 戶口，咁但係而家佢就 match 咗啦，即係咧你做定息或者揀 H 按呢個現金回贈都相同，可能嚟緊呢會多啲人去採用都唔定。舊年呢，其實第4季開始一路到而家，似乎大家嘅方向都轉咗啦，個樓市方面呢，亦都回穩翻啦。甚至可能咧話咧提早出現個小陽春啦，你哋自己睇咧按揭嗰個交投情況又係點呢？其實咧就我哋係見到咧舊年嗰個全年嗰個樓市嗰個1、2手成交咧，真係創咗成10年新高。咁即係雖然咧佢嗰個升幅都係溫和，咁但係咧好明顯個氣氛係轉咗嘅。咁啊主要大家都感受到喎。係啊。嗱，譬如好似好簡單，就係我哋以前咧可能有啲人未買樓咧，就會嚟去估價或者係計算入息咁樣。咁樣舊年係多咗好多嘅一方面。咁然後到最終佢哋真係會簽到約買嚟，亦都係多咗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就可能係最重要，我覺得係因為咧佢嗰個租金上升，咁利率咧其實都跌咗啲嘅。咁但係佢租金上升係最緊要。咁形成咧嗰個而家開始出現翻以前個情況咧，就係供樓係平過租樓，開始出現翻呢啲咁嘅情況。嗱，過去呢一年呢，大家話啦，租金咧就一路咧係咁上啦。咁個樓價咧舊年年頭都未嘅，咁啊去到年中打後咧就開始咧慢慢都上翻嚟回穩翻啦。咁其實今年租金同埋樓價咧能唔能夠同步咧？你自己睇。其實我覺得都會嘅，因為咧佢始終而家係多咗一啲國內嘅人士嚟買樓啦，咁同埋咧佢係咪真係特別多咗咧？係真係同埋所以咧而家銀行咧都好多嗰啲按揭計劃咧係 target 呢啲咁嘅專才，好得意㗎！而家銀行都唔止一間啦，都好幾間銀行咧。如果佢哋嚟即係專才嗰個計劃咧，仲好過香港人嗰個計劃。佢哋其實都已經係部署係 target 呢個市場。咁我哋睇到咧，仲有一啲就係買樓收租，投資者入市係多咗好多。因為可能佢過去2年呢，政府真係放寬咗好多嘅按揭措施。咁而家開始有嗰個成效喺度。咁股市升亦都有啲財富效應咁嘅。咁諸如此類，我自己覺得可能嚟緊一年都有5% 升幅。你自己睇呢邊一兩物業呢個交投可能會活躍一啲呢？特別係即係我哋講咧400萬以下呢，其實嗰個稅呢就係100蚊啊嘛，嗰個印花稅。咁但係而家呢，就係有建議就財政預算案會唔會可以將嗰個400萬呢提高到600萬以下呢？其實都可以有呢一個優惠呢。當中呢樣嘢你又點睇呢？其實呢，我覺得就係呢一個 segment 呢，一定係交投量一定會係高啲嘅。因為呢，而家我哋睇翻嗰個租金回報呢，其實 A、B 類物業呢，佢哋嗰個租金回報呢，就係3厘以上。何謂 A、B 類物業呢？即係一啲細啲嘅單位，係冇錯啦，即係400零尺啊啲咁。咁反而呢，係之上嗰啲大單位呢，佢哋其實而家租金回報都仲係2厘幾。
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喺一個買樓收租嗰啲收租佬嗰個角度嚟講咧，佢哋一定係鍾情於呢啲，所以佢嗰個交投量一定會大啲。咁但係始終都係應該係一手樓主導嘅，因為始終佢哋個開價仍然都仲係貼近二手價。咁同埋咧，啲國內嘅人士咧都係鍾情啲一手樓，咁所以可能呢一啲 segment 咧係大家會留意下。我哋成日講一手樓啦，咁其實咧你自己睇一手樓咧開價，佢啲二手樓咧個價有啲咩影響咧？一手樓咧其實嗰個優惠就通常都係多過二手樓一啲嘅啦。普通一手樓佢已經係多過一啲二手樓一啲現金回贈啦，或者係其他嘅優惠啦。同埋咧仲有一啲，如果你符合一啲係 green mortgage 所謂，咁佢又再多可能1萬幾千咁樣。咁所以佢哋銀行係特別中意做一手樓，所以喺按揭嚟講佢哋一定係好啲優惠嘅。咁啊同埋咧就而家佢放寬咗咧就可以做職工。即係職工一樣都可以做高成數按揭，咁以前咧就唔得咁樣，咁但係要留意咧，就如果係一啲二三線發展商咧，就有機會銀行都唔做職工，所以要問清楚呢樣嘢先得。咁你自己睇翻銀行喺按揭方面嘅取態係點咧？其實係一個幾好嘅開始嚟嘅，因為今年咧率先呢，就係某龍頭大銀行咧就嗰個現金回贈去翻1%，咁啊舊年呢，其實有啲中小行都偷步有1%嘅，咁但係咧就因為龍頭嗰個未有咧，咁啊大家都好似係叫做係 restrain 住係啦，即係集住咁樣係啦，咁啊但係咧今年咧如果佢係去到1%咧，咁我相信咧之後咧大家可能都會有一個競爭，咁啊慢慢咧將個現金回贈推高咗上去。你自己點睇而家個供樓負擔比率咧？特別係即係個樓價咧由個低位回穩咗，甚至可能有啲都升咗。我哋咧久不久都見到有啲報道就話有短炒獲利啊，咁樣亦都有話啲師奶兵團出翻嚟啊，咁其實喺呢方面你點樣睇嗰個安全性咧？我哋而家個按揭嘅水平。嗱，其實咧係呢樣嘢咧，就其實我都睇過好多呢啲報道，又話咩供樓負擔係75%，其實我唔係好明嗰啲係點計出嚟。因為如果以我嘅理解咧，就係你申請按揭咧，你每月供款係唔可以超過你入息嘅一半，即係有限。咁多年都係咁噶啦。咁啊而家個分別只係而家係冇咗壓力測試，咁啊可能而家係借多咗少少咁。咁但係基本上咧大前提咧都係一半度。你有壓力測試嘅話咧，咁你可能咧係每1萬蚊人工咧，你可能係借得90幾萬。咁啊而家咧就有壓力測試，咁冇壓力測試咧，咁你每一萬蚊人工咧，你可能借到100零。咁又咁講啦，個息口都落緊啊嘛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冇錯。咁啊，所以其實咧，就香港其實做按揭就係比較安全嘅，佢嗰個 delinquency rate 真係好低。由於咧，佢就係因為係嚴守一樣嘢，就係佢每月供款係你所有嘅債務，唔止你有一層樓，都唔可以超過你入息嘅一半。咁所以我覺得嗰個供樓負擔都 OK 嘅。咁啊當然啦，今年嗰個交投情況，或者我哋講第一季嗰個交投情況，你自己估計係點咧？個按揭宗數？其實咧，一般嚟講咧，就係即係樓市嗰個淡季通常係由第4季開始啦，咁啊去到差唔多農曆年。舊年嘅第4季，我其實都覺得唔係特別靜啊。尤其而家差唔多係到農曆年咧，以往就可能係靜好多。而家我今年我都 feel 唔到呢樣嘢，所以我覺得咧過咗農曆年之後咧，應該係會好暢旺㗎。即係反而過咗農曆年之後，仲會再暢旺啲，你意思？應該係。咁其實我哋講全年嚟講，一般有冇淡旺季嘅咧？一般嚟講咧，其實係第4季係一個淡季嚟嘅。咁啊過咗農曆年之後係開始係一個旺季咁，旺到之後10月咁嘅。但係今年呢個淡季都冇，似乎都冇發生。可能之後真係都幾旺下。你哋自己點樣去部署咧？其實如果個市旺嘅話，其實我哋就係嚟緊呢，我哋可能係會 anticipate 咧，就會多翻個轉按，係啦，因為開始咧，而家嗰個 cap 位同2年前嗰啲一樣，咁亦有好多人咧，可能轉按去做一個定息咁樣，咁啊，所以咧就我哋係部署得多，會個轉按可能會復甦。嗱，你特別提到轉按咧，我想問下啦，真係如果想做轉按呢，有啲咩地方特別要留意啊？即係點樣轉按，我哋先至叫做有着數咧？咁啊，基本上咧，你要睇翻嗰個息率啦，同你之前係咪相同啦？咁如果你話唔係相同，可能係高咗少少嘅，咁你要睇翻個現金回贈可唔可以 justify 得到啦咁樣。咁啊，其實基本上都冇咩費用嘅，個費用其實可能都係律師費幾千蚊咁樣嘅啫。有冇話而家銀行喺批嘅時候都會睇你邊一類嘅工種其實會有影響咧？今年而家就放寬咗啦。對個樓市嘅前景點睇？我覺得都會有5至10% 升幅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係太多，我覺得即係較舊年係嘛？係。如果你話再升得多啲，我覺得又未必，因為始終嗰個定期都仲係高。呢方面呢，睇下財爺咧會唔會接納大家嘅意見啦。今日咧同咧曾啟輝傾到呢度先啦，多謝晒你。